隻月供都未咩嘅。地下都未掃完個係拆出嚟。幾多隻啊？好，你驗下團車係咪真係咁勁先？全廠嘅車係咪真係咁勁先？我都唔知佢有幾勁。我試下先啦。我都好耐冇坐呢部嘢，即係行 L 廠路線有。係嘛？我而家先知道咧，原來白色佢呢個係唔係有係貼紙嚟㗎？你正宗顏色係黑色嘅。貼紙嚟嘅呢個係。左定右啊？呢個？啊左。我唔小心啦，我唔小心帶咗隻右邊添。有轉頭啦，有架第一架長牌蛋啦，有 E6T 啦，有電掣啦，有個壞芒嘢啦，壞芒即係壞碎紙個芒嘅。啊，又有多一架 U 啊 ，E6X， 招黃柱定係電掣定咩 ？XY 應該通常係黃柱應該。呢個成啲白車都有啲難位。佢唔係我搭呢條唔係特快線嚟咯，有條特快線㗎。佢唔係一個特快線嘅咩？我搭呢個唔係特快線。有分嘅咩？但我見佢寫住特快。我坐嗰度。佢寫住有條咩特快線，真係冇咁多個站咯。我呢個 H42C ，H42C 都冇㗎，我又諗難。多一架 E6X 呢架就最後一架啊，同呢嚟啊 ，V1 756最後一架紅啲。即係我睇錯啦就。基本上都冇乜特別㗎，有架龍運咯。都唔係我有一次見過 E5T 行嘅42C 啊，我睇唔到係咩車牌，因為我擋住晒。我記得好似 send 個相俾你。以前咧好似唔知邊有邊一排咧有一架。42A 快唔快咧？佢咩？42A 唔42A快。其實佢係想青葵公路下路。我知，因為42A 佢係會佢又係咪深水埗啊嘛？但係41A 佢直上，佢係喺旺角嗰度直上喎。係咪好似旺角直上？好似南昌站。南昌站附嗰差唔多啦，都係嗰度上㗎嘛。你快過我啊！但係你又要去尖沙咀，因為尖沙因為佢唔係咁，但佢住油麻地喎。邊個啊？8AG 會住油麻地咯。哦。所以咪叫佢，我究竟所以咪問你頭先係咪42A 定41A 快啲咯？我都唔知佢有幾快喎，但係總之41A 好似停少啲站。係停少啲站咁，但係我係想叫佢去41M 個位啊嘛。我係想叫佢去青衣碼頭啊嘛。青衣碼頭都41M 啫嘛，好似。49X 都有。49X 而家行緊嘅路線。邊個？青衣碼頭而家行緊嘅路線。49X、41M， 即係而家有車嘅路線。呢個時間有車嘅路線。就係41M。個49X 而家有車咩？49X 有啊，其實不嬲都有車㗎啦。嗱。哦。49X 係全日嚟嘅。係全日嚟嘅，係咪？唔係玩嘢啦。唔好玩嘢。留意呢條路線。唔好玩嘢啦。
鄰近就有個嗱途經路線計唔計埋啊？都係 OK。41A 都停啊嘛。OK，咁我叫佢坐41A 啦，係嘛？41A 係42A 咁樣，我佢唔停啊。咁我叫佢坐41A。咁我叫佢坐41A 啦。橫掂佢住油麻地，橫掂佢都快啲。嗱，如果以總站，如果係嗰個地方，即係碼頭做總站咧，係得49X 同埋41M 即係做總站喎。但係全部嗰啲都係途經，因為大佬話總站冇位啊。知咁，但係我要叫佢去咩啊嘛？青衣碼頭啊嘛。碼頭啊，去碼頭啊嘛，即係。得41A 俾你揀咗，所以咪話都叫佢坐41A咯。係咯，叫佢坐41A咯。其實42C咧一出嚟咧，你要調翻上埋呢度啊嘛，係嘛？我知。因為你點樣去到嗰度咧？我呢度熟路㗎，我都運到會揸過嚟呢度，所以我呢度都熟㗎。咁啊 EM 度我一路啲 friend 啊，116。This is the active monitor actually. But if your watch volume is active, then you don't have to offer. Oh.都有啲難整，我試試佢個牌。快嗰個牌我想整。
行？嗯？有冇行？那边去小。Oh, you mean in Chinese? Yeah, it's also chubby shop. Okay, just talk out with him. Yeah. Because in the shop, I don't see the watch. Maybe they have. 睇下佢嘅嗰個牌子先。因為佢會再嚟過㗎嘛。牌點整啊？黐線！哇！你睇下幾難整，哇！咁難整揼塊之後一條箭嘴咁嗱，箭嘴有都唔整嘅。
裝嘅都有寫嘅名好似，應該埃及裝啊嘛，應該埃及裝過，我唔知喎。有冇講話邊度就裝嘅？我都唔知邊度裝佢，我未查翻啦，得花點嘅話呢架車喺邊度裝？8點睇下呢架車邊度裝先。下一站係觀塘轉車站，康地之城。The next stop is 觀塘 Bus Interchange, Millennium City。下一站是觀塘轉車站，創品之城。車牌啊，貼咗上面度。行程可能请紧握扶手。佢有分嘅，有英國同埃及嘅副有組裝車身，但底盤咧有邊個隻唔知。富豪啦，但佢冇講話個底盤喺邊度裝，但係應該成條車陣運過去。嗱，你睇下啦，佢話呢班巴士分別由英國同埃及嘅原廠負責組裝車身，即係個車身由英國同埋埃及裝嘅咯，有啲埃及，有啲英國咯。請緊握扶手。而家個新屋機係搞到咩都亂晒，係咪？好難啊！已經要一支筆嗰啲筆，但係你都冇啊，係咪？係咯，我有乜必要買支筆翻嚟咧？除咗呢個之外，有啲咩必要？Oh my god！啊！我一撳你一定要咩㗎啦？你一撳錯掣你就 GG 㗎啦。唔好撳呢粒掣，唔係咁，呢粒掣都可以翻佢嘅，不過煩我要翻佢啊嘛，即係聽日砰一聲我黐線。一樣 cam 冇晒電，就支持。唔係，佢會佢隔一排，即係佢冇反應一排咧，佢就會自動熄咗啊。哦。即係唔係 power off 係會，即係佢會 screen off 咁啊，咁咩咯？牛头角下村。
Station。下一站是九龙湾站，请等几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举手举手。起碼十蚊店嗰度都有啲手機筆俾我用，咁但係問題就係附近冇啊嘛。長坑嗰邊冇執笠倉嗰啲嘢嘛。講真啦，其實你講真咧，仲有你電話都冇位擺啦嘛，即係你有只有插收服務啦。點樣壓飛笠到咁啊？黐線！最黐線 the worst day 唉，又放大咗啲字，好細粒嘅。以前咧，如果我要整啲字好細粒咧，我就咁輸入佢，都仲可以貼到啲字㗎。但係而家硬係都要得咁。眼一定要 full screen 咗㗎，你一定要 full screen 咗先可以教㗎啦，係嘛？一定要 full screen 咗先教。我手指公有咁大粒，我點睇啊？你可以試下咧，crop 咗佢，crop 咗佢。點 crop 嗰啲字全部喺晒度喎。字咁我咪又要 save 多2個 file， 好方便，好方便。我諗呢個只係賴作者。以前唔係咁，好似好方便㗎。可能我又影嗰啲咩特別車嗰啲塊牌啊，唉真係冇啊！可能要 save 成1000個 file 我先整到佢出嚟。唉！我而家要整到個 file 出嚟嘅。咁咪就唔好搞到邊間牌筆字喺面。尤其是個 E 字啊，得2粒字，個框都有嘛咁大。點解咁難整啊？
為咗將塊牌整錯佢㗎啦。佢塊牌本來係咩㗎嘛？傳大家字啊嘛。唔係傳大家字。點解咩啊？本來佢青衣英文係咁樣擺啊嘛。啊？你睇住，佢青衣係咁樣擺㗎嘛，你冇計啊，整唔到出嚟，係要真係要一定要將塊牌整錯佢嘅，一定要整錯嘅冇計嘅，有得選擇。一定要將佢整錯。真係紅隧影車咧，一般嚟講咧，我去即係如果我要去紅隧影車由北角嘅話，通常坐110嗰坐110。如果你唔似110嗰度都仲有513我上個 happy。唔係咁，但係耐唔耐我都會中到㗎。我有一次係中到，係真係咩咯？巴士即將通過潮水線，請小心小心。有一次咧，我係咩咯？想去紅隧啊嘛，咁我咪坐車咪見到咯，見到513，我咪上去咯。但係有時都會中到行李架咯，呢個有行李架，呢個係週末限嘅。咁你84乜咯？唔係，或者64乜咯？63乜？630即係6咯。请紧握扶手。
Please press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
呢度或者夜晚少少人飛嘅啫。有啲人搞埋車短腳，我覺得即係你俾人影嗰相，俾人影嗰相即刻瀨嘢啊！成班咁。
所以我諗緊係咪100嘅？我哋坐嗰架係100都係都係7723。佢坐得4個字嘅。最清嘅版。其實呢度有架車去到，即係樓下長安呢邊有車去青衣碼頭啊，就係43B咯。係我哋落去呢邊，落去之後再由雅苑再食翻去啊嘛。因為30開咧，30開咧係唔值得落去嘅。30開佢係經一個經行先咁樣去行，跟住之後就直接長安嗰邊過去青衣站，超級特快。即係佢呢邊最盡頭嗰度係咁樣落去30開啊，超級特快。好細嘅。係啊，係喎。做一下太大啦！以前 L 有好多呢啲飛到台灣咧，之後後來我坐過一架喎，嗰個38咯 ，YC 38，係幾個試咯，坐過嘅。其實我當時 L 時期嘅時候，我都有坐過249M啊，我249M 我都坐過飛到台灣嘅。以前啱啱一剛出坐嘅時候，都覺得都真係 OK 嘅。之後後來我都唔知點解咧，我再坐多次嘅時候，我就見到有少少痛。即係飛到台灣嗰陣，第一次坐係冇乜嘢，之後後來唔知咧佢幾時再坐嘅時候，飛到成身，即係成個身都覺得好痛。42M 啊42M 定248M 啊？248M 咧，因為你要落去對下邊再轉多次車咯，其實。但係42附近得㗎啦，由雅苑嗰度停都 OK 嘅。係啊，我而家出嚟我睇下先啊。唔緊要，總之落由雅苑得㗎啦，我哋。經過雅苑嘅呢度，咁248M咪得。都唔驚啊，但係佢係咯附近啦。估啊，其實你點都我之前青衣碼頭係呢度啊嘛，呢個係青衣碼頭，呢個啊嘛，呢個係青衣碼頭啊嘛，青衣渡輪碼頭。49記得仲有一條43B啊，係嘛？43B 係啊，43B 經呢度啊。咁43B都唔做。43B 但係佢唔經上面度喎。咩唔經上面？即係唔經上面長方咗長雲呢啲，長亨長雲呢啲咯。因為佢只係服務上面長雲村仲有一條線嘅，我記得。43A 啊，43A 係。43A 都唔係啦，都唔去咗碼頭喎。佢係啊，佢係直落過。即係。咁有冇小巴咧？小巴我唔知。小巴冇所謂。小巴都冇所謂。小巴我唔熟。小巴我唔熟。我最熟嘅就係88D 同埋88M 啫，我其他嗰啲我唔熟嘅。仲有413咯，413去馬嘉烈醫院，不過都嗰個碼頭做到站咯，所以都係一樣。小巴我唔熟。咁我就要出動 Google 啦，睇嚟要出動 Google。
佢架車係咪會入嗱 X 意思佢係咪入埋長康？唔係長安村㗎？長安使唔使入埋啊？唔使。定係綠油雅苑直接上去㗎啦？我係咪綠油雅苑直接上去，一定要入埋長安村？行埋二葉樓站風樹灣體育館之後就上斜跟住400 M 上去㗎。我都唔揸過，所以個入咗點行？全程啊嘛。嗯？全程啊嘛。因為我揸親都係油塘㗎，我揸親都係去油塘。即係往油塘方向行。你幫我睇下930今日派咗啲乜啦，所以我睇下我係今日想坐930定930X。一格話一格5658咯。930X 幫我轉 refresh 多次。下一站係綠油雅苑。55356207。得兩個名都係嗰兩架。我就930X啦。可能我先行去千盛，再去買 bus 咯。因為 A.G 可能佢想睇，我上次同佢講過話佢想去買 bus 咯。今次環境都嚟咗荃灣啦。但係買 bus 嗰個卡帶都仍然都仲未有，都仲未。唔緊要，咁佢想睇啊嘛，咁我又冇嘢好買，我買我想買車啊嘛，買係想買車嘅啫。请紧握扶手。得。風樹灣體育館。The next stop is Country Road Sports Center。下一站是風樹灣體育館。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请紧握扶手。用下 Google 搜尋，睇下去碼頭要點行先。唔知係咪因為冇船坐，所以去碼頭交通就冇咁方便。知道你咧，碼頭都冇船到搭嘅。唔係嗱，即係有冇船都好啦，可能佢個碼頭係公眾碼頭嚟嘅，即係邊個都用得嘅碼頭嚟嘅。即係政府碼頭咧，基本上可以。同埋青衣碼啫嘛。咩啊？睇下411。哇！咁快就嚟啦！我都唔知幾點整添。但應該架車應該我估我返碼頭啦，而家。但佢係咪開啊？佢回單係咪好快嘅？回單去幾時我都唔知喎，因為佢班次都唔係好密嘅。哦，咁即係有排等咯，有。又唔係有排等，我諗。有排等佢翻嚟。其實好快嘅，41M 佢條走線都好快，但係等車都比較慢，因為。咁所以咪話得回單係咪？你等咗15至20分鐘一班。唉，咁有排等，可能等成粒鐘。但係佢走線咧都已經都算係快㗎啦，其實。咁快都唔係密，咁但係佢慢啊嘛，回單慢都係慢。都係 hea 人所以話咧，青衣交通真係好唔方便。就算有個最快嘅方法啊，咪都係得一個節等，係咪？
嗱，佢話行翻落去，跟住之後就坐409小巴再行過去咯。佢話要，即係喺唔知邊做咩辦？行路最少，佢話要行7分鐘咯。呢個係最快嘅方法咯，要行坐呢個409去到呢個嘅青衣市區診所嗰度落車咯，再行過去咯。佢就咁叫我話，即係話喺附近。係咯，即係咁啊嗱，你知青衣市區診所喺邊啊嘛？我去過啊，但係你知喺邊先啊嘛？我 mix 下先。OK。青怡花園喺綠油雅苑嗰度咯。上有冇小巴落去青衣買？有啊有，呢度咯。嗱，佢咪話咯，佢話長亨商場嗰邊上車咯。長亨車402S 嘅啫喎，或者你應該選擇去409咯。409 Google 叫我話409咯。哦，佢話要注意402S 一條通訊線，409係一條日間路線，即係電話流玩嘢啊。409S 查翻車先。Taylor Swift 行5C今日。長亨村2分鐘，但都唔係好準啦，講真。小巴又唔係真係話2分鐘就2分鐘嘅，講真。佢哋有個定律嘅，滿客式開。呢個就係佢哋嘅定律嚟啦。小巴定律就係滿客即開咯。喂，我坐過另一隻啦，行249M，不過唔係呢隻嚟嘅，呢隻成日行45、46嘅30呢啲咯。咦，有位 YT 907嘅。係呢隻車成日都，呢隻車我真係好容易出走喎架。我翻學日日見佢啊，次次都30、45、46嘅啦都係。但係嗰架車好高喎，走咯嗰架。我坐過 YL1297咯，249M。上山尾站。但有冇短途？因為有啲小巴咧，如果你操到某個站，其實佢有短途收費嘅。呢樣嘢我唔知喎，我對小巴都冇。但我就知呢樣嘢咯，有啲係有短途收費咯。下一站是長亨巴士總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